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要教大家點樣做個 YouTuber 啦。OK，咁首先介紹咗呢個先。呢個係 Mobile for Samsung 呢嚿嘢，我唔係好知點讀啊。咁就呢嚿嘢嚟嘅。OK，啱啱就更咗新啦。咁我同大家講啦，呢度呢兩個有乜分別呢 ？OK。咁其實咧，呢度就有呢個上面有個 Samsung，下邊係冇咗嘅。OK，就係咁，就係呢兩個。咁嗱，呢啲你睇下其他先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其他，呢啲都係錄音嘅，好應該係。唔係喎，呢個都唔係錄音嘅。只要你撳咗入嗰個 game 之後，再 stop 翻就得㗎啦。咁就唔會好似呢個咁。好似呢嚿嘢咁阻住晒啦，你都可以 download SHOU 呢嚿嘢嘅，都可以 download。咁我同大家一齊 download 啊，我都 download 埋先。OK， 咁大家等等啦，就可以用啦。OK， 其他都冇 download，我唔理。咁我多數都用呢頭嗰個，記得係 Mobus。係咪 Mobus 為 Samsung 呢個即係頭嗰個啦？千祈唔好 down 呢個，呢個係翻版。我都係一開頭睇下呢兩個，咁我睇下玩呢個，跟住撳入呢個先啦。因為之前第一個就呢個嘅，而家調轉咗。咁佢都係你玩呢個啦 ，download 入到去，佢就叫你 download 呢個。咁係咪直接 down 呢個好啲咧？都用到啊！咧，我而家都係 download 呢個啫嘛。OK， 咁樣 download 完咗，我哋事不宜遲睇下 show 呢個 file。OK， 第一時間就呢個啦，已經係咁登入 Google。我哋咁等係 Google。我用頭嗰個啦，大家千祈唔好記住啊！即係千祈大家唔好用我張，不過冇所謂嘅，俾你睇咗呢個都冇所謂嘅。哇，有 Minecraft 嘢。OK， 咁就係咩咧？喺呢度寫呢啲即係人哋 send 出嚟吧，即係我都睇。呢個好大。我講震動腦，呢次等我哋。呢啲片都係人哋 send 出嚟嘅，我哋都可以 share 啲俾人哋啦，係咪？我哋都可以 share 俾人哋啦。點 share？ 你好想知道？recording 咁啊？我係冇喎，咁你想點拍啫？你又唔教我，拍咗1000幾套片啦，我又唔知啦。好，咁鏟咗佢。呢個都係用唔到嘅，咁我哋睇下其他有冇啲都用到啦，或者有啲人揾唔到我嗰個咧，需要第二個咁樣啦。呢個我打電話嘅大部分係又唔知乜嚟啦，掃毒嘅。呢個就叫做咩咧？好似喺 WhatsApp 咁啊，不過好似 WhatsApp 嘅，但係可以咁樣咯，望住，跟住人哋可以望到你咁樣。但係你 send 嗰時，你又望唔到自己，淨係望到一粒紅點咁樣。我都中意嘅，我覺得幾好啊。但係又唔好啦，唔好用呢個啦，我哋 OK。咁大家等，咁係啦，我都幾中意嘅，但我就係啦，就咁。OK，我哋介紹到呢度先嘅，咁就整嗰個啦，放拍片。咁拍完片做咩啊？嗱，大家應該好清楚，如果要用呢個嘅 YouTuber，應該需要有個 Gmail，啱啱都整㗎啦。我又唔可以用兩個㗎啦，咁就用翻嗰個。如果大家有更換過呢個嘅賬戶啦，
就撳呢度有個箭嘴撳入去，就呢度有得揀翻噶啦。你啊，撳呢個又得，撳邊個都可以嘅。咁你就轉咗呢個噶啦。咁我有嘅片，我的段片，咁我有嘅片都係冇晒噶啦。我啲片係冇，咁所以呢，而家要轉翻做呢個。3個你都用得嘅。咁譬如我有3個啊嘛。LTC 呢個或者可以同埋啲朋友一齊啊，咁樣啦，用我架機拍片。係啦，如果我用啱啱嗰個好長嗰個呢個嘅話呢，咁我可能自己拍，呢個又可能淨係俾我朋友拍咁樣咯，有好多噶嘛。OK，係啦，呢啲又唔知乜事啦。全部我拍嘅喎呢啲。係啦。OK，呢個魔術，我相信大家好想睇嘅，咁我都俾大家睇陣。打翻翻嚟 Anson 魔術教室，咁我哋咧就一個表演系列啦，咁就有2個魔術仔就表演俾大家嘅。咁我哋今日就邀請我揚州炒飯。咁係啦，咁咧就事不宜遲咧，就即刻開始啦。咁我哋嘅第一個魔術就會表演咩咧？就係筆穿紙幣。咁就俾揚州炒飯下啦，就檢查一下係一張普普通通嘅20蚊，冇問題。有冇問題？冇，普通一支3號筆嚟嘅。OK，咁咧嗱，咁咧支筆就喺度啦，係咪？支筆喺度，跟住咧點樣插入去先係問題。3、2、1，嗱3，嗱攞過去1、2，插入去，插咗啦。咁咧真係插咗入去啊，冇呃你。咁咧就俾揚州炒飯，咪真係插咗入去咯，插咗。咁咧。攞翻出嚟咧就係大問題啦。咁我哋就喺呢一個窿咁樣插翻出嚟啦。3，睇住2，推。咁個窿咧，嗱揸住先。咁個窿咧就會喺度啦，係咪？遮住佢。咁咧輕輕地拉，個窿就冇咗。冇咗。咁我哋睇呢個魔術啦。如果唔係我就冇乜時間嘅。因為我最多限制都係拍15分鐘啦。OK，咁就咁樣就可以放到片上去嘅。咁啦。OK，我一陣間有一套咧就教大家點樣放上去嘅，因為我而家就要放呢套上去，明唔明？OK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